實驗嚟嘅啫。因為咧，如果攞一啲數據，你做一個咧係唔得嘅，不能夠成為一個數據。數據意思係要多過一個。斌仔，將個鏡頭拼過嚟先。好多人話咧，我唔戴眼鏡咧係靚仔啲嘅。直情澤威廉一樣啊！唉，唔好偷我同學嘅光。呢個我之後先再講，呢個又係一個漫長嘅故事。好啦，而家先試咧，就係一個係不如今次調轉啦，先擘大口先。喂先，好耐未試過一個男人控到咁埋，我覺得有啲奇怪。你托高個頭先啦。好，我哋見到自己落高個頭先啦。我好緊張。你唔好成個分著。你睇下我啲肌肉喺度震緊。你就咁落高個頭咪得咯。你唔好梗晒太先得㗎。嗱，隻眼就真係要擘大眼嘅。佢而家瞇埋眼，擘大眼。好啦，佢阿我係合埋個口嘅，你見到佢隻眼咧，着魔打咁係咁喺度眨。一定慳翻啦。定唔到。眨得太交關。好，試下擘大口啦。嗱，又得喎。係喎，搞掂咯。好神奇，好神奇。嗱，雞上。